係啦，咁翻嚟啦。咁其實咧，我都唔知呢盒嘢嗰陣時本身個原貌係咪咁樣，不過算啦。好，咁啊，我哋又 search 下 ，search 翻少少嗰個相關資料，我哋先再繼續開始啦。因為咁我哋又要順便改埋個標題啊，費事又大家入嚟又唔係介紹支咪嘅咩？咁又變咗第二嘢咁樣。頂！好，正在儲存你嘅變更已儲存。好啦，咁樣咧就拉翻落嚟度先。好，咁樣咧呢隻咧話説咧，好耐之前其實應該係拍晒片、開晒箱，但係一直都未做嗰個嘅嗰條片嘅，即係嗰條開箱片啦嚇，因為好多你都知我貴人事忙啦，咁咧所以咧我哋就依家開一開佢啦。咁順便咧就揾翻個官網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先啦。因為其實呢隻嘢我試用過嘅時候，當初諗住以為有一個比較好啲嘅 solution 去轉啦，因為本身用開 Cherry， 即係如果有認識我嘅人都知我係用緊隻 Cherry MX Sport 嘅 3.0 嘅。咁其實就因為本身 Cherry 嘅茶軸啦，咁同埋就係個手感上面都比較係穩陣嘅。咁加上就係我本身用開一啲 notebook 嘅 keyboard 嘅時候咧，同埋以前就係嗰啲所謂彩發光嘅一啲 keyboard 咧，都係用一啲平鍵帽設計嘅時候咧，咁令到我係已經唔想再轉翻啲厚身鍵帽啦。咁所以咧就呢隻切修羅嘅 Gram 咧，其實係嗰陣時我見佢出嘅時候，我係幾擔杯落嘅，因為始終係一隻叫做真係平鍵帽低身嘅一啲軸承嘅一隻 keyboard 嚟嘅。即係機械軸嘅 keyboard 嚟嘅，係啦。咁啊開啦嚇，因為我都真係唔記得咗佢嗰個包裝係咪原本係咁樣啦。因為應該我諗應該係有啲嘢唔見咗㗎啦。係啊，咁啊，但係都 so far 都仲叫做個樣係整整齊齊啦嚇，叫做喺個盒裏邊。咁樣咧就其實 keyboard 上面咧。就咁樣啫，咁我唔記得有冇套包住啦，同埋就咁佢裏邊有條線咁樣啦，一條行 mini USB 嘅鍍金線嚟嘅，有報織網嘅。咁之後咧就係個 keyboard 主體啦。咁同埋咧就係啦，就咁多嘢嘅啫。應該本身應該仲有本說明書嘅，本說明書應該喺我張台上面，我相信就。係啦，張台上面嘅，因為我前幾日咧，好似見過佢喺張台上面出現過嘅。咁啊，我炒一炒先。如果呢隻嘢咧，如果真係要再做翻個開箱咧，我諗都唔知幾時先做得到呢樣嘢啦，因為都即係大腸包小腸啊陰公，唔知包到幾時先可以包翻佢。咁所以咧就係咯咁樣咯。我真係又唔知去咗邊喎！明明早幾日都見到佢喺度，阿哥真係，唉，每次都係咁樣嘅，每次都有啲驚喜俾大家嘅。好啊，咁啊，拍到咩啊？唔知啦嚇。咁樣咧，其實 keyboard 咧就都擺得太耐啦，有啲塵。之前即係放置批咗一段時間啦喺台面上面，咁所以咧就個面容上面都比較唔靚仔㗎啦而家。咁佢嗰個咧就無邊框嘅一個懸浮式設計啦，所謂最興嘅。咁啊所以咧佢嗰個嘅長闊度啊，或者叫做個整體嘅外形上面咧，都會比較纖瘦啲啦。咁加上本身咧佢就係用緊一個低身嘅鍵帽啊。
咁所以咧就會比較令到佢更加之睇落去好薄、好纖薄咁樣啦啊！啲蛇仔套裝有冇抌？我有考慮抌咗佢嘅，放心啦。我尋求緊一個協助㗎。咁同埋就係啦，咁大家會可以喺呢度咁樣隱約啦嚇，夾硬少少見得到啦，或者我調一調校啫嘛。即係其實咧，佢嗰個嘅 keyboard 嘅所謂高度或者叫做係啦，咁樣咧就隱約大家望夾硬望啦，因為佢好似 fold 唔到啊。呢得啦，可以 fold 到啦。咁樣其實即係嗰個厚度咧，同你平時一般用開嘅嗰啲嘅嗰啲 key cap 咧係真係爭好遠嘅。咁如果即係如果你話即係要對比啦嚇，大家好中意對比㗎嘛，你都知啦。咁啊對比嘅話咧，咁我就揾粒金屬，唔好話金屬 key cap 啦，揾粒普通嘅正常 standard 嘅一個長厚度嘅一個 key cap 去對比下啦。咁其實你話去到，其實已經差唔多係去到講緊差唔多接近3分一咁滯嘅一個嘅分別㗎啦，嗰個 key cap。咁所以你話一般 user 用呢啲 keyboard 咧，應該係會頂唔順嘅，頂唔好嘅。好啦，咁咁續成方面啦嚇，大家應該都會好 care 㗎啦。咁續成方面咧，佢係用緊即係難搞啲啦，難望啲啦。咁啊，如果睇唔到咧，就咁係咁依望一望啦。咁佢係一個海畫嘅續成嚟嘅，咁好似係鐵修羅嗰邊咧，係特登揾呢個海畫去特製嘅。咁唔記得佢有個好似特別嘅名嘅，睇下有冇？好似咪 Aegis 啊？呢個型號咁樣啦，我唔記得點讀啦已經 Aegis 啊。咁啊，佢嗰個嘅設計上面咧，嗰個嘅鍵程咧就會比平時一般嘅嗰啲嘅鍵帽同埋個續成咧都係短啊。咁所以咧，佢就話可以做到一個咧比較快速嘅一個節奏啦，或者叫做嗰個按鍵觸感咁樣啦。咁其實以前嗰陣時一啲薄膜鍵盤咧都會有一個類似咁嘅講法嘅，係啦。咁但係好明顯就唔係好個人會 buy 咁樣啦。咁同埋就係啦，咁佢而家即係本身佢鐵修羅出嗰陣時候咧，就嗰個 gram 咧，佢就會話有翻唔同嘅嗰個續成咁樣嘅，即係佢嗰陣時就話會有起碼最少啦嚇，就會有青續同埋茶續嘅。咁但係到我嗰陣時，即係可能講緊年，即係冇成年嘅，半年前攞呢隻嘢嘅時候咧，佢都淨係得呢個青續嘅啫，係啦。咁所以咧就我係有少少打唔慣嘅青續嘅話，因為佢嗰種瀝辣嘅感覺咧，我係比較反感啦。同埋就係有個比較致命嘅問題，就係佢嗰個嘅按壓嗰個感覺咧，係比即係比 Cherry 唔好話車人車肉先啦，即係比 Cherry MX 嘅嗰種矮身嘅續成咧，都係有少少嗰個觸感上面係差嘅。即係點為呢個觸感差？係可能你假設撳落個掣嗰啲邊緣位咧，佢嗰個觸發嘅嗰個能力咧係我唔知，因為係咪我嗰陣時 Cherry 即係 MX Board 係打得太多嘅關係咧，打鬆晒啲掣定點樣啦？咁所以咧佢呢隻 keyboard 新出即係新速嘅時候咧，我試打1個月左右嘅時間咧，咁我都係有少少嗰啲嘅續成唔係好到，唔係好啱撳嘅位嗰個問題出現啦。咁撳到落去，咁撳多嘅時候就發覺好似都唔好舒服，同埋就係點樣咧？佢呢隻青續咧應該係比 Cherry 嘅青續咧都係叫做實嘅，咁所以撳上去即係撳落去嘅時候咧，嗰個用力嘅幅度咧都係明顯要多力過呢個 Cherry 咯。咁呢個係亦都係我比較即係唔係太滿意嘅地方嚟嘅。咁冇辦法啦嚇，始終你話海華出得嘅咁同 Cherry 有啲分別都係合理嘅咁樣咯。好卡同銀續比邊個短啲？冇喎，如果要計個鍵程，一定係呢啲所謂短身嘅續成會比較好少少喎，應該。我用慣矮鍵冇買 Favors。
一直都唔識嗰啲咩橙族，其實都係其實Razer 嗰啲 keyboard 嘅續成，因為咧本身嗰陣時咧佢 Corsair 拎晒啲 RGB Cherry 去玩咧，咁結果其他廠冇呢啲相類似嘅續成嘅時候咧，咁只能夠透過一啲其他嘅品牌去做咯。咁當中Razer 就揾咗呢個海華去搞佢嗰啲續成嘅。所以佢又唔想用翻佢基本嗰啲咩黑茶青紅咁樣，跟住就結果就自己整咗幾 set 唔同嘅色出嚟啦。咁但係性質上面就差唔多咁樣嘅。Hello 紅茶咩紅族茶族紅族正啲，個人感覺呢啲真係睇人個手感覺同埋手感嘅。因為我本身用開嗰啲即係好似譬如剪刀腳嘅 notebook keyboard 咧，其實我係偏向用翻茶族咯。咁當然有啲人會覺得哇比black爽喎，咁樣咪係咯。咁同埋就有個少少嘅一啲所謂唔同嘅就係因為本身個鍵程短咧，咁同埋佢嗰個，所以佢觸感上面咧會比一般嘅可能Cherry 嚟講啦嚇，佢就會好似少咗一個嘅段落感嘅，即係佢係一撳就落到尾咁樣咯，即係佢唔會有即係佢唔會中間有少少嗰種你撳落去，即係 feel 到佢係有一種咔嚓嘅嗰種 feeling 啦嚇，係啦，咁呢個亦都係比較令到我唔係幾滿，即係對比茶族，即係如果你係對比 Cherry 茶族嘅一個比較唔中意嘅地方啦嚇。用緊銀族、黃族咩海盜唔放行，其他好難喎。有族其實唔關事，應該係其實點講咧？係本身 Cherry 嗰間廠嘅產量一來唔夠多啦，咁二來就係咁 Corsair 拎咗嗰個所謂即係所謂嗰個優先權嘅時候，咁就令到咁 Cherry 會俾咗佢先咯。因為係啊，好簡單就係可能佢嗰陣時出機械族，可能係佢出先嘅時候，或者係佢可能投放更多嘅資源，令到呢個 Cherry 肯放心去出一啲續成嘅時候，咁咪佢咪贏咗咯。咁所以而家變相好多時都係同佢合作咁樣。咁當然而家阿嘉誠哥進駐咗 Razer 就可能好傾啲啦，啲嘢就會係啊。我知阿成叔嗰邊開嘛，佢頭先晏晝嘅時候知會咗我嘅係啦。好咁啊，而家插翻電望一望啦，俾大家係啦，都講咗好多。或者係定係點咧？都係插咗電先啦。插咗電其實都冇咩所謂噶啦。咁啊，個 keyboard 上面咧就係啦。咁啊，嗰個嘅 USB 頭咧就擺喺個右上角嘅。咁同埋就個 keyboard 個底咧就會有翻個腳架咁樣啦。咁其實如果一般嚟講咧，如果你用得呢啲平鍵帽嘅一啲 keyboard 咧，其實就應該唔會用腳架噶啦。咁所以就不去展示啊。或者之後有緣再拍翻條片啦嚇，無師自通版。咁我哋對翻落嚟先，好啦。咁應該咧冇記錯嘅話咧，佢係嗰陣時我係 save 咗啲 profile 落去嘅，咁所以就會有一個比較完整嘅一個 RGB 所謂 RGB 色喺度啦。不了，正刀咩 Dark Rock Pro 3 R1。我呢個真係唔知咩嚟喎，你問翻正刀人喎，開工做嘢好拜，人哋送個新鍵盤冇所謂㗎，我哋都遲下會有鍵盤送㗎。咁啊留意翻之後啦，冷氣機停咗啦，終於肯停啦冷氣機。咁好啦，咁其實咧我哋又係要直接上呢個咩直播裝 driver 咁樣嘅。咁同埋咧最新嗰個 driver 咧係做幾嘢嘅啫。因為其實早前咧，我又好似同個代理嗰邊反映過，就係個 drive，即係佢本身鐵修羅去跟個 drive 係比較唔人性化。我唔知新 drive 會唔會好少少啦。因為咧嗰陣時試用嘅時候咧就比較鉗啲嘅，佢嗰個 drive 上面。咁好啦，咁啊可能順便而家提一提啦嚇。係啦，有上面提一提大家啦。咁佢嗰個keyboard 上面咧有啲 FN 掣嘅，咁佢上面咧就有啲咩 profile 1、2、3、4、5去到 F5啦，就有5個啦。咁就有啲咩 Winlock 啊、多媒體鍵咁樣嘅，好簡單嘅嚟啫。咁仲有就係有啲防鬼鍵嘅設計，同埋一個就係轉換翻PC 或者係 on board profile 嘅一個掣咁樣嘅。咁啊呢個咧
呢個就校翻佢嗰個，即係而家 FN 再加左右兩邊掣咧，就會係校翻一啲所謂嘅特效啦。咁其實呢個咧就比較係算係比雞肋少少嘅，因為佢 default 俾你嗰啲嘢咧，就我覺得唔夠完整啦嚇。即係佢所謂 on board 俾到嘅一啲 service 你，或者一啲 function。咁有個白色嘅透光啦嚇，可能大家又會話咩啦？又話會話太光睇唔到咁樣係啦。咁而家第一暗咧，佢就會開始鬥雞眼啊個 cam。咁啊，佢會有個撳完即係一觸發式嘅一個發光啦效果啦。咁之後咧就會有一個係漣漪式嘅發光啦。咁同埋咧，佢嗰啲色咧就冇得轉嘅，即係個 profile set 咗啲乜嘢咧，就係用翻嗰隻色出翻嚟嘅啫。咁之後咧就係一個區，即係個area 式嘅一個發光咁樣啦。咁你會見到佢發光就會慢慢咁消失翻嘅。咁之後咧就係嗰啲箭流啦，係啦。咁就有一個呼吸燈嘅一個展示啦。咁之後就 RGB 嘅一個走馬燈啦。咁啊，最後就係一個所謂自定義嘅 RGB， 係啦。幾錢啊？呢隻嘢本身好似冇記錯咧，最初出嘅時候好似賣698蚊嘅。所以如果你話係機械族又 RGB 又個樣又唔係太差嘅情況之下咧，咁佢其實算幾平。但係好似後尾加咗100蚊，佢而家變咗789蚊，唔知798蚊咁上下啦。係啦，咁樣咧，依家咧就基本嘅一啲即係鍵盤上面嘅操作咧，就同大家講一講咗啦。咁之後咧就我哋睇翻佢嗰個 software 啦。咁 software 部分咧，其實係比較真係追唔翻呢家同級或者同類型嘅產品嘅嗰個界面啦，因為都比較奇怪啊！即係我唔有陣時都唔知自己會發生咩事咁樣，即係咁見到個舊嘢咁樣係咯，奇怪。咁啊同步配置。咁啊冇其他嘅一啲 product 啦，所以就應該冇啦呢個。咁啊背光設定啦，背光設定方面咧，咁其實咧就因為咧我唔記得係咪啊，又好似唔係喎。咁啊呢個咧我都唔係好記得究竟係點樣出翻嚟定點樣，定係佢純粹係咁樣撳落去啊？又好似唔係喎。咁啊離開，同埋咧就係好煩啊！少少位就係佢嗰個啲 setting 咧，佢會即係你一定要撳下邊離開掣先可以離開到咁樣咯。咁背光效果咧就頭先可以 show 翻出嚟嗰啲嘢啦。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好似好奇怪地就係咧，你要撳完標準咧套用一下佢先會出到個效果出嚟咯。咁然後咧就再應該係咁樣套用完再撳背光啊，係啦，咁樣先轉到色咯，係比較奇特嘅一個 driver 嗰個 design 真係我覺得係非常之錯嘅呢樣嘢，即係完全唔人性化啊！呢個設計係勁低能啊！咁即係另外你如果你咁同埋就係佢如果你啱啱校完嗰啲咩即係顏色之後咧，咁佢就全部幫你變咗嗰隻色咁樣咯。即係佢唔係話可以因應你唔同嘅特效或者係一啲可以再自己去做一個 setting 嘅。咁所以係比較 cam 嘅係啦。咁同埋就係有嗰個同埋單鍵設定咧有個 setting 就係咁就可以做翻一啲所謂叫彈性啲嘅處理啦。就咁可能會即係類似頭先我嗰個自己自定義嘅 RGB， 即係唔變色嗰個模式咁樣嘅一個狀態啦。咁佢可以做翻呼吸燈啊、點擊咁樣咯。咁其實你話佢嗰啲特效嚟講，我覺得係即係如果即係以就算你話冇得講話呢家呢刻嚟計啦，或者講翻半年前嗰陣時嗰個嘅嗰個設定嚟講，其實我都覺得係比較差㗎。即係你冇理由你出隻 keyboard 你嗰啲即係衰啲講句，可能大陸嗰啲嘅 keyboard 俾你嘅效果會更加之多添啦。RGB 咁當然我又唔好介意嘅，因為我本身我就係純粹你見我用 Cherry MX Sport 用得咁開心就知，其實我係唔係好 care
嗰個燈效嘅點樣啦嚇，咁實際可能發到光應該好 enjoy 噶啦。咁同埋就係有翻嗰啲多媒體按鍵，咁我都應該好收貨啦嚇。咁但係就整體佢嗰個背光，即係背光嘅一個設定上面咧，都係好唔人性化同埋好單調嘅，係啦。咁所以就比較呢個要批評下咁樣啦嚇。即係其實如果整體嚟講，你話如果當佢即係如果佢係600零蚊嘅一隻 keyboard 有 RGB 咧，加埋佢係本身呢啲咁嘅平鍵帽咧，其實我覺得 OK 嘅。即係如果你當然係你係要 buy 呢種平鍵帽設計嘅一啲 user 咁，你唔會覺得都好啊？起碼有坐緊出隻平鍵帽，然後又平平地又 RGB 嘅機械軸啊咁樣，你都會可能咁樣諗係啦。咁之後咧就其實就比較另外一個奇怪啲嘅位就係咧，佢要設定檔咧係啲 profile 嘅位置咧，佢先會有一個可以 set 嗰啲巨集嘅一個功能嘅。咁樣就咁齋普通 PC mode 咧就冇巨集設定嘅，咁所以就係自己留意翻啦。咁啊，巨集設定方面咧，咁其實佢鐵修羅應該啦嚇，佢俾到嘅一啲設定咧都應該係算係唔差嘅。咁啊，基本啦就有延遲啊，鍵盤輸入啊，咁之後咧就插入一個按鍵。咁有啲後期修改咁樣啦，或者咧就睇下先，全部取消全部。咁呢個咧個人按鍵咧，咁係咪先？佢啲字插入一個複製一個，咁同埋就係佢冇滑鼠咯，即係一個基本嘅 keyboard 嘅巨集咯，就唔太你見到就係啦。咁同埋就都仲有一啲 loop 啊，即係可以按鍵按住就會重複啊，撳一次就再撳一次就會熄翻嗰個嘅 loop 咁樣嘅一個 setting 啦。咁呢啲都係類似翻一啲好基本嘅巨集設定嚟嘅，係啦。咁啊，按鍵設定方面咧就即係一啲好簡單啦，可能將 A 轉咗 F 啊咁之類嘅嘢啦。咁另外就可以開啟程式。咁雖然個鍵盤就可以話所謂全鍵盤去做一個轉換啦，咁但係你始終一個冇額外巨集鍵功能嘅一個鍵盤咧，咁其實你轉啲掣咧係比較唔算方便嘅。咁但係 so far 佢有幾組嘅一個 profile 可以直接喺一個 keyboard 上面做轉換嘅話咧，咁其實都可以去做翻巨集嘅，係啦。咁只要大家係會記得嗰啲嘅 profile 啦嚇，咁你就可能某啲 game 或者某啲 function 嘅時候就可以轉翻嗰啲巨集去用啦。但係 Warship 快點紅藍仔 Sky 冇噶咯喎，係啦。咁就大致上咧個 keyboard 要講嘅嘢都咁上下啦，重置設定檔。咁同埋就係啦，咁因為佢下邊大家會見到啦，佢嗰啲功能真係好少啊！即係如果你話以一隻即係叫做即係入門級嘅 game， 即係如果鐵修羅嘅產品嚟講咧，佢嘅功能咧真係算係咁上下噶啦，即係佢俾到嘅嘢都係咁上下啦。咁同埋就如果大家會見，即係可能叫做比較叫做佢個賣點就係一隻平鍵帽、短身矮身組成嘅一隻機械軸鍵盤咯，咁同埋係 RGB 咯，咁佢仲有一個就係無邊框設計金屬面板，可以透翻啲光出嚟嘅一個 design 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話佢出呢個即係佢自己內置呢個嘅 RGB 走馬燈嘅時候咧，其實個樣咧係靚仔嘅，係啦。咁我放翻大俾大家望一望啦。靚仔嘅個效果，即係睇到出嚟。同埋如果白色嘅話咧，應該係會更加之好添嘅。個長即係個RGB 透出嚟嘅光咧，應該係會更加之搶眼添嘅。咁但係 so far 佢內置嘅背光嘅一啲特效啊設定上面咧，都係比較弱啲啦。咁而佢去到依家呢刻到即係今日5月25號，佢有個最新嘅 driver 係咪17年啊？17年5月16號嘅一個 driver， 咁出到嚟嘅即係個設定上面都仲係咁瀨啡嘅話，就其實真係有少少嗱過啦，真係。咁但係你話即係如果當係一隻普通 keyboard 嚟睇咧，咁佢有翻一啲基本巨集 RGB 嘅嘢咧，咁我又覺得700零。如果即係假設佢當年係賣600，即係而家仲係賣緊600零蚊嘅話咧，我係會推薦大家買嘅。咁但係如果你係700零蚊咧，即
即係除非你係真係好中意呢啲平鍵冇設計嘅玩家咧，咁如果唔係咧，我覺得大家真係可以買翻隻 Cherry MX Sport 3.0嚟算，即係你唔係話好 care 啲 RGB 發光嘅話，啲燈好靚，呢支咪聽得好舒服，呢支咪其實係 Razer 嚟咯，係啦，咁樣咧抌俾我。其實有呢嘢我唔知，因為我唔知佢係咪真係會翻到茶軸定點。如果茶軸我真係會 keep 住用嘅，但係如果係青軸咧，就真係麻麻地。依家8XX 添啊，定860幾啊，好似係嘛？真係唔記得佢升咗幾多次價啦，真係我都唔知佢而家點樣啦呢隻嘢。但係如果你話當初去買，即係我嗰陣時係曾經即係啱啱出嘅時候，我唔知佢點解賣咁平啦嗰陣時。但係如果嗰陣時嗰個價嚟講咧，係真係幾靚仔嘅，真係個價同埋個樣都靚仔嘅，同埋佢有白色，係啦，白色嘅 RGB keyboard 應該算係市面上比較少有嘅產品啦嚇。keyboard 外觀感覺好 cheap， 買都傻，外觀 cheap 啊！其實而家正常呢啲，即係而家啲所謂懶係要薄身嘅啲 keyboard， 其實基本上都係咁樣嘅啫。同埋就係有個係另外一個唔係好比較唔中意嘅地方，就係佢冇咗前面個手把咯。即係我 MX Sport 就會有呢份嘢啊嘛。當然呢份嘢係我另外再買啦嚇。咁但係起碼有個咁嘅 option 俾你咁做啊。咁但係依家呢度咧就係冇咗呢份嘢咁樣咯。咁所以咧，就算我可能話攞翻我呢份嘢咧，咁擺上去，其實我係有少少唔中意咯。即係我係中意係，即係其實點講咧？你 keep 即係你手你係唔會咁樣，即係點樣？你唔會其實你唔會佔住呢個位去打字噶嘛。其實你係佔住應該係手腕呢個位噶嘛。係咯，咁你咁樣打字噶嘛。咁如果你一係咧就晾開佢咯。如果唔係咧就變相咁樣咧就好奇怪，成件事就好鉗嘅。係啦，支咪咩型號？而家嗰支係 Razer 嚟咯。839 OK。真係麻麻地，係㗎，即係呢個冇辦法。我唔知點解佢定價咁奇怪咯。即係本身你鐵修羅賣嗰啲嘢其實唔算係，即係點啊？係講性價比㗎嘛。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呢隻嘢，因為可能我懷疑佢可能即係嗰啲機械軸承咧，佢特登揾可華幫佢整咧，可能真係要成本要研發費啊點樣乜啦嚇。咁所以可能佢就突然間發覺喂唔掂喎，不如標翻高個價啦咁樣搞啦。咁導致到可能就令到佢升翻價咯要。咁但係你話佢，即係如果假設佢個 software 上面咧肯改進嘅話咧，咁其實我覺得係800零蚊應該都仲可以接受嘅。但係如果你話去到呢一刻，即係點講咧？即係你本身你係想純粹買一隻 RGB keyboard 嘅話，咁其實你仲有其他嘅牌子可以選擇啊嘛。同埋況且你呢隻係平鍵冇嗰個嘅市場認受性係會更加之低嘅時候咧，就更加之頭痕啦。即係你咁樣個界面又差，即係個 software 界面咁差，佢提供嘅功能又咁差嘅時候咧，係真係好難買咯，老實實。即係當然係有啲即係好似我呢啲咁嘅奇怪人係中意薄鍵冇，啲軸承又要矮身嘅咁嘅時候，你咪會買咯。如果唔係你好難去說服到人去買呢隻嘢嘅，其實真係海鮮價。500幾又真係500幾又真係難啲喎。如果你話佢500幾用翻普通 keycap 可能都仲即係點啊？大陸仔都做得到嘅，即係好似 eBlue 嗰啲咪做得到咯。但係你話佢要特登整一隻自家軸承，然後又要 RGB 又要當自己嘢咁買咧，就真係難嘅。仲有冇其他平鍵帽嘅推介？其實咧，即係其實我好耐之前咧就即係其實 Cherry 咧，唔係喎，係咪咧？佢算唔算係咧？因為如果你話要平鍵帽咧，真係得 Cherry 有出過 MX Sport 嗰啲，頂又係喎，嗰個全拿部都係嗰個 Contact Farm， 我真係頂你個肺！係啦，咁樣其實呢隻都唔算係平鍵帽添㗎啦，已經開始高身咗呢隻 Cherry 呢隻，呢隻係癲價嘅嘢嚟。咁如果你話Cherry 自己本身出3.0之後咧，就6.0啦。其實6.0之前我試過啊，嗰陣時即係其實你都見到條無師自通嗰條片咧。其實嗰陣時我試完之後，我係諗唔到點樣 sell 呢隻嘢嘅，
因為其實點講咧？呢隻嘢其實佢個價錢一來貴啦，二來就係佢得紅燈咯。咁同埋就係佢個本身個 key cap 咧係同埋佢嗰隻得紅軸，咁冇茶軸嘅。咁個 key cap 方面係比之前都高身咗少少咁樣啦。咁同埋佢個外形都係好雅雜，咁所以就變相佢個吸引力好低。即係你話係做到發光係啊咁樣，但係當大家人哋玩緊 RGB 你先開始玩發光嘅時候，咪好奇怪咁樣咯。咁另外即係如果你要平鍵帽，即係你係機械族平鍵帽，真係冇咩選擇。你係得 Cherry，因為呢隻係啦，好似都我冇印象中冇見過有其他牌子夠膽死出呢啲咁嘅平鍵帽嘢咯。咁啊，如果你話要夾硬要講就蛇仔咯，蛇仔好似即係嗰隻仿機械族嗰隻好似係嘛？仿機我唔記得叫咩名啦，仿機械族嗰隻阿嘉誠哥，啱啱見到阿嘉誠哥個樣係邊隻啊？呢隻咩？Onata 唔識讀嗰啲名嗰啲。呢隻好似，因為呢隻本身係仿機械族咧，咁其實佢嗰個設計上面咧就會比較可以，因為點啊？因為正如頭先我之前所講，就係因為佢本身以前嗰啲薄膜鍵盤要發光咧，佢就要將嗰個軸承做得比較矮身啲嘅。咁而家佢嗰個原理一樣啦，即係純粹因為佢係要發光先做到個軸承矮嘅啫。咁所以咧，你話如果唔係機械族，你話要有翻咁上下手感嘅話咧，其實 Razer 呢隻係 OK 嘅。我撳過去啲掣係幾爽嘅，即係滴滴答答嗰啲聲係應該大家都會幾中意嘅。咁但係你話唔係機械族咯，係咯。Ducky Shrine 其實 Shrine 6咧嗰個係比較即係有人提出啦嚇。即 Shrine 6嗰個情況個情況比較奇怪就係咧，佢純粹係個 key cap， 即係佢個軸承都係高身嘅，只不過個 key cap 薄嘅啫。咁變相就有少少個定位係錯咗咯，我唔知點解 Ducky 會咁樣出咯，係真係幾奇怪嘅。佢就好似即係個感覺就係純粹為咗想發多，即係等啲光爆多啲出嚟咧，咁佢用個矮身啲嘅鍵帽，等佢嗰個軸承嘅透光嘅部分咧外露多啲咯，咁嘅情況咯。所以其實佢冇意思嘅呢個出嚟嗰個設計上面。即係或者佢會係真係薄啲矮咗少少咯，但係做唔到呢種即係做唔到所謂呢種平度咁樣嘅情況嘅一種設計嘅，係啦。Cherry 6.0咧，1ms 反應時間全球最快，係佢嗰個唔知咩 RK 技術啊嘛，即係頭先我有冇 show 出嚟？佢嗰陣時我有留意佢嘅嗰陣時，佢出嘅時候我都有去，即係佢個官網上面咧有一個唔知叫你 pre-order 定係唔知有啲類似提示你話佢會出，即係有其他軸承嘅時候咧就會通知你嗰種 email 通知嘅方式啦。我嗰陣時登記咗，但係佢好似真係而家都諗住應該放棄啦，我相信佢係個咩 RK 咩 Proof Bit Speed 嘅技術，就好似話佢嗰塊 PCB 咧有冇得睇翻個 PCB？有個好嗰陣時有條片係唔知話俾你聽，佢嗰個 PCB 係咪呢條？唔係呢條。佢條 PCB 就係唔知以前又話唔知啲機械軸承嗰啲鍵盤咧，就係唔知要逐粒掣定唔知逐行去計嘅咁。然後咧，但係我而家 RK 技術之下咧，就係成個鍵盤咧，真係一點一點咁去做一個觸發嘅咁，所以咧就會令到嗰個延遲就會好低咁樣咯。係啊，咁但係你話即係衰啲講句，其實而家我唔知啊，即係我唔知去到係咪即係大家係咪咁 care 嗰個6件以上定係點樣嗰個防鬼鍵問題係點樣啦？但係即係去到依家，大家都可能講緊電競比賽又好咩都好，都其實用翻普通可能機械族已經足夠嘅時候，我覺得係咪去到佢嗰個 RK 技術係咪咁重要咁嘅一個地步咯？冇蛇仔個白底啲 RGB 唔太出，入錯咗大批平 key cap， 所以咧出清咗。然後叫啲 marketing 話吹到爆光效果，100至300拍咗幾條啦。咩叫100至300？等先，又係係啊。嗰個其實如果你係冇即係冇留意，你可以留意翻我哋 channel 上面嗰啲片，我有介紹過，起碼3隻噶，即係由唔識發光到發光，同埋有 software 嘅發光都有噶啦。Winner Choice
唯快不破，整啲嘢賣貴佢啫。咁係咯，所以同埋就係本身點講咧，即係佢呢隻嘢嗰個 design 其實我覺得有少少錯㗎，即係佢點講咧？俾大家睇翻，我可能睇下有冇揾到啲相俾大家望一望。因為其實佢個側邊咧，你睇下好鬼高身㗎，即係佢同 3.0 根本直情唔係同一個 series 嘅嘢嚟嘅，即係你拗晒頭喎，好似咪仲有 MX Sport 1.0，其實點啊？1.0同2.0嗰個跳脱位已經開始有唔同㗎啦，已經算係。喂，頂會見到自己張圖啊！係咯，即係我攞唔翻最初頭嗰隻 MX Sport 添，即係好似呢隻嚟㗎嘛。其實佢呢隻嘢都算係啲鍵帽叫平嘅，但係佢個外形上面都係唔夠細隻㗎嘛。咁之後後尾 Cherry MX 2.0同埋3.0就係話嗰陣時主打就係大陸市場啦，咁所以先出嚟嘅一隻 product 嚟嘅。咁最主要就係嗰陣時好似話唔知2.0就係冇咗上面塊多媒體掣啦，咁之餘就係話冇咗嗰個防鬼鍵嘅，咁有人會質疑呢樣嘢啦。即係之前有人問我買 3.0 2.0好，跟住後尾話買完2.0話，佢都冇呢個咩6鍵嗰個防鬼鍵咁樣，跟住就話炒機咁樣，我唔知係咪真係咁誇張定點樣啦。咁之後3.0就係多咗排掣，最主要嗰陣時買都係多咗嗰個即係最頂嗰4粒掣咁樣咯。咁所以就結果揀咗佢咁樣。咩唔知點解 RGB 我睇得入眼 keyboard 得 K 減，其實點解佢嗰啲其實如果你話佢色水上面，我覺得會係 IKBC 嗰啲會比較靚，係咪 IKBC 定 HKBC？IKBC 嗰個係我算係見即之前 F87 RGB 其實做過開箱，佢隻色即係佢係幾靚嘅隻 RGB 色，又係嗰條片啦。咁你睇翻佢啲色係比較粉啲，因為我其實我中意 RGB 冇咁搶咧，就會係變相粉色就會比較舒服啲嘅。咁所以佢又 default 俾到一啲咁淡色嘅 RGB 俾我咧，咁我覺得唔錯，就係咁啦。玩3日悶，仲有冇人半夜3更打過嚟？我冇理佢啊，我唔知啊，應該冇啩。咩個 keyboard 再快過下個腦都未必跟得上，啱啊！應該買 K70，但嗰陣時唔係話，因為嗰陣時其實咧，因為金屬面板咧有啲地方啲鬼佬投訴過咧，就係話佢哋會電到自己，即係唔知係因為靜電定乜鬼嘢咧，電到嗨嘅。咁所以咧就好似 Corsair 就特登出咗一批係膠殼嘅一啲 keyboard 啦，等嗰啲友仔可以用翻嗰啲就算咯。我印象中係咁樣啊。所以其實係即係大家兩睇嘅咯，即係點解人哋無啦啦出翻啲咁嘅嘢嘅時候，因為佢係驚電親自己咁樣。生鏽係隔離嗰間公司啫，咁 Razer 嗰邊係抵死添啦嚇。咁但係你話 Corsair 好似都未，我冇點樣收過一啲生，因為佢本身就咁揸一塊鋁面咧，其實就應該比較難搞啲嘅，即係唔會爛，即係比較難生鏽啲嘅。因為你本身好似呢啲鐵修羅呢啲咧，可能佢本身嗰啲鐵咧嗰啲質量唔夠好咧，咁佢可能就係噴咗層漆上面咧，令到佢睇落去靚仔咁啲情況咧。咁當佢一生，即係可能你屋企潮濕咧又成嘅時候咧，一生鏽咧就 high auntie 啦。咩軍用生鏽版？銀底藍光真心好 J， 當年係㗎，嗰陣時去出 K， 即係嗰陣時銀底藍光係嗰陣時好多人都會買添。即係如果假設嗰陣時我點講咧，都唔關事，我覺得就算我都唔會買。即係我係嗰啲即係比較平實啲嗰啲有內涵嘅人嚟嘅，我唔係睇外表嘅。用開青軸買咗茶軸加色盲。今晚有冇得睇？冇啦，今晚唔睇頭啊！禮拜五你都唔使只睇到我頭添，我同你講。呢班 high auntie 咩係得5隻手指6 key 防鬼鍵我就用唔到。唔係有陣時唔係點講咧？即係你話啲防唔防到6個鍵嗰啲咧，其實我覺得係有少少個斟酌位。有陣時可能譬如咧，你一咁樣撳落去咧，即係我唔知，但係咪咁多人有咁嘅需要啦嚇？即係咁假設啦，可能有陣時。點樣一齊撳落去，可能會唔知觸發咗啲乜嘢定點樣啦？即係可能你同時間要一齊撳2個掣，可能你咁樣懶鬼咁樣撳咧，
OK 嘅可能會 OK 嘅係啦，我唔知啊。咩頭髮長髮邊個咁快長到啊，大佬生髮水都唔掂啦，阿哥。評鍵冇市場細，咁要埋靜音咪仲細。係㗎，如果真係要靜音，真係睇下有冇廠夠膽死咁出咯。OC 幾時有嗱？蛇叔咧就同我講咧，就係今個禮拜俾我嘅，係啦條片咧，即係唉，即係好似搞到咧，即係搞好似成日唔做嘢咁樣樣而家，即係同大家匯報下，即係片咧就擺咗喺度噶啦。FN 係咪仲用唔到？即係大家都唉條片，你諗下，誒我 delete 條片唔係條片喺度，你諗下，嗱條片咧就4月24日咧就放咗個 final， 我所謂嘅 final 版本上網嘅。係啦，咁啊足足1個月啦。咁如果各位咧見到蛇叔喺嗰邊直播緊咧，麻煩過去咧就同我打翻句，喂幾時交稿啊？蘇踢稿啊，蘇踢稿啊，蘇踢稿係咁洗佢版啦，唔該。梁國雄議員咪轉咗畫面咯，做乜鬼嘢啫？轉晒啦，想抽水 no way。今日想抽我水，你瞓醒未？你班友今日好清醒我人。咁樣咧，所以咧稿就劈咗喺度噶啦，但係我就未有得出咯，係咯。咁同埋咧匯報埋啦吓。咁啊 Premiere Pro 係咪 Premiere Pro 咧？其實都唔使開 Premiere Pro 嘅。有條片去邊咧？呢度係嘛？呢條係啦。咁樣咧，嗰條開箱片咧就整到差唔多完噶啦，係啦。咁啊，敬請期待啦吓，就係咁樣啦。咩 Cherry MX Blue 點解叫青唔係叫藍啊？其實呢個一個係字面上嘅問題嚟嘅，因為當初好似叫青族嘅時候已經係定死咗叫青族咯。我唔知係咪 Cherry 自己官方叫青族定係啲人叫佢做青族咯。但係好明顯咧，如果你話藍茶，即係點話黑紅茶青係易，即係會順口啲咯。藍就會比較好似翹口啲嘅，即係讀出嚟嘅。所以可能係我懷疑係因為個讀音問題令到佢會改咗做青咯。開完啊，嗨你個 auntie 稿啊 PK 讀啊頂你文啊頂你，遊戲王都係啦，即係點樣？依家用緊咩 keyboard 咪就係呢隻 Cherry MX Box 3.0咯。唉，唔知大家睇到啲乜嘢就自己見到乜嘢就乜嘢啦吓。直播打機冇啊，冇打機住啊，未有打機啊。咩2K 咧？想換顯示卡應該買2070定？梗1070啦，點會買 RX 580啊？瞓醒未啊？阿 Sam 哥，Sam 哥你真係唔你諗 RX 580已經輸咗成件事，點會諗580啊？仲要2K 交稿啊！快啲出去交稿啊 ！PK 日文青等於藍蟹，唔係其實正常嚟講，你就算紅，即係點啊紅，即係呢個彩虹顏色紅橙黃綠青藍紫，你都會啊點啊？唔係喎，咁嗰隻青唔係呢隻青，或者紅橙黃綠係青，青係綠色同埋藍色中間噶嘛，即係青色，所以佢應該嗰個青又唔係呢個青喎。咁啊有少少解唔通喎，又突然間咁可能係咯，你可能日文青同藍嗰種講法係會可能比較合理啲啦嚇。有冇咩耳機推介搭 Battleground？嗱，女同事用開隻 MSI 嗰隻好似係 SteelSeries 嘅唔知 Siberia 100啊。係啦，佢話聽得好清楚嘅，係啦，咁大家自己諗下啦。青出於藍啊 ，OK 嘅。580平啲，其實500咁係平，肯定平添。你咁唔同 grade 嘅嘢，但係問題咁107，即係喺度就係唔同 grade 嘅，點會買張500買張低 grade 啲嘅咧？咩又會捨得剪頭髮？冇喎
真係幾個因素。上個禮拜解答咗大家噶啦，算啦，唔再解答啦。有冇名？咪 Siberia 咯，即係我唔知仲有冇喎。Steel Series 咪100，我都唔係100添喎，咁係嗰隻叫咩？咁以前 Siberia V2 嗰陣時叫 V2 嘅款咯。印象中好似係呢隻嚟，嗰陣時 MSI 好似同佢合作過啊嘛，冇嘢錯嘛。MSI Edition 啊，呢隻咯。佢話呢隻 OK 咯，佢話打 Battle Ground， 佢話聽到聲咯，係啦。咁啊，而家好似應該冇添啊，咁所以就是但啦，係咯。掘礦掘到缺貨，其實好似今日我有個即係有個 friend， 即係有個網友 friend 啦，佢本身喺好似黃金嗰邊做，唔知係黃金定高登嗰邊做鋪咧。佢話今日有個大陸佬落嚟，就去到邊間鋪都係咁掃 display 卡咯。總之佢行過地方都冇晒嗰隻 display 卡走咯。所以就我諗應該呢期啲 display 卡都唔會有啲咩減價啦。即係大家見到有得買，你好買添啦。5分鐘可能而家仲要你嗰啲咩 WannaCry 又要 Bitcoin 咧，搞到而家啲錢又要升咧，所以你可能短期內啲卡都唔會降價。反而而家可能我買翻隻080咧，可能有得賺添啊！頂，唔係即係唔係有得賺啦，可能回翻個水咁樣咯，叫做唔睇啊，冇頭睇啊！好啦，咁樣咧，係啦，都應該夾硬講下都係啦，都1個鐘頭鬆啲啦。咁啊，俾多少少時間大家啦。咁我哋就1點鐘收皮啦嚇，1點鐘咁咪吹多10零分鐘水。N 卡降價冇啦，講咩價？咩想掃大貨直接揾代理咪得？其實啲唔係啲大陸佬咧，佢都費事咪點啊？佢冇時間同你去糾纏，佢要現貨，明唔明啊？即係你話上去代理度即刻有貨拆到俾你，咁當然係 very good 啦。但係如果唔係嘅話，梗係直接落鋪掃晒就直接走啦。你仲揾咩代理啫？頂你揾代理嘥自己時間，你明唔明？啲大陸佬又係有錢，有錢俾現貨，我翻去掘礦係啦，就係咁啫嘛。咩有冇人用 N 卡Minecraft？剪咗幾多錢？剪咗好似我唔記得剪咗幾多錢。總之我染埋個頭有300蚊咁樣咯。自己嘅問題要平定性能係好似係咪咩冇好？係咪好後悔冇 RX480X2 咩 KO？而家問題係我本身部機係 ITX 嘅話，我淨係插到一張卡咯。咁你其實我係唔會 care 唔 care 個 SLR 或者 Crossfire 嘅問題咯。1030係冇人掃，梗係冇人掃啦。咁低階卡攞嚟開 4K 都窒啊！啲 Siberia 100得唔得啊？普通耳機質素咯，我諗，因為100都去到好低 grade 啊，真係堅低 grade 喎。如果對比即係如果去 SteelSeries 嗰啲耳機嘅型號，即係你睇個樣，真係好似完全係嗰啲咩 Logitech 嗰啲爛鬼耳機嗰啲，即係100零蚊鬆啲嗰啲款咁樣咯。即係但係雖則佢賣到49.99，我唔知點樣變出嚟條數。如果49.99咧，佢 lock 住咗邊度掣？好，好奇怪地咧，唔知嗰啲 profile 咧有個問題，之前都發生咗，即係佢鐵收來呢個 keyboard 有個奇怪位就係咧。佢唔知唔知點解咧會即係 profile 咧，佢好似 default 係 board 咗嗰個 Windows 掣咁樣嘅，咁所以就好奇怪。49.99啫，54萬7.8，係咯，你諗下390蚊個耳機個樣又唔係太靚仔嘅啫喎，咁樣咯。headset 同埋好似開始唔叫 Siberia 咁啊，啲耳機好似開始轉名啦嘛。Artist 啊，好似叫用緊7700加2 K-Mon Minecraft J4Me， 響張1080 Ti 話 Minecraft 正啱啊！喺台灣有冇啲俾台灣仔檢咩事？冇出夜街。西伯利亞
帶頭人不推薦夾到喊啊 ！OK， 會唔會好柒啊？又唔會嘅1070，1070而家點啊？佢又唔使3K 咁，你如果你假設你又要玩即係好似2K，咪可能會推薦你買張1070咯。DDR3 同啲平價 RAM 擺埋一齊，會唔會有機會夾唔到？有機會嘅，係啊，啲 RAM 嘅嘢係好死嘅。其實有陣時真係你睇下塊板夾唔夾條 RAM 啊，或者 RAM 夾唔夾其他啲 RAM 咁樣咯。就算你同一個型號，即係2個唔同批次嘅 RAM 都有機會唔着噶嘛。其實 Rocket 啲耳機依家點啊？以前咧同 HAQ 打都係靠佢。其實 Rocket 啲耳機個吸引，即係點啊？性價比唔夠高咯，好老實。即係點啊 ？Rocket 係一間即係有心機做嘅公司嚟嘅，但係佢出嘅產品嗰個嘅價錢啊、定位上面都比較偏高啊，所以變相咧你唔係話好 buy 個牌子嘅時候咧，變相就會好鉗咯，即係你又唔會好特登買佢啲嘢咁樣嘅。話耳機方面咧，即係佢嗰啲嘅選擇都唔算多嘅時候咧，你又唔會話特登去揾佢咁樣咯。佢都係買隻 K 咩 XTD 嗰個系列嘅啫嘛。如果正常最多都係，即係你平嗰啲耳機，你又唔係話特登一定要買佢先打到機咁樣，所以變到好鉗咯。已經冇晒貨 XFX， 而家啲 hard disk 好平，3TB 530，去珍寶買平2000。2K 用2張1080聽會唔會好嘥？梗係會好嘥啦。EPC 咩應該仲有啲咩460 2GB 4GB， 冇意思啊460。Beats Studio 如何 Beats 啊，算啦 Beats 不嬲都係呢啲冇品味嘅 MK 仔專用嘅耳機嚟噶嘛。即係當你如果你係對有啲音質有要求聽歌，即係你唔係淨係一味嘣嘣嘣嗰啲咁嘅友仔嘅時候，你係有啲想聽嗰啲人聲啊、嗰啲音樂聲嗰種柔和嘅感覺嘅時候咧，Beats 嘅耳機同即係埋翻落去個堆填區度啦，好嘛？有冇啲咩耳機戴好耐咩唔通啊？其實如果你好似嗱以呢隻 Rocket 嘅呢隻Range 嘅 Vinger 呢隻咁嘅耳機嘅一個設計嚟講咧，即係啲頭帶式嘅耳機咧，咁理論上佢個分散個頭嘅壓力嘅效果係比較高啲嘅，係啦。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有一個 demo 俾你去戴嘅時候咧，咁你可以自己研究下啦。係啦，咁呢類就即係呢啲咁嘅頭帶式係比較舒服嘅，咁啊可以同你咁講。吟聲係啊，吟聲係啲人聲同吟聲都一樣啦，都係吟聲都係由人聲去發出嚟嘅啫。專買蘇，哇蘇嗰啲聲同即係其實蘇嗰啲聲都係唔得嘅喎。如果你係真係聽嗰啲即係點講咧，哇！即係你買蘇嗰啲都係冇計傾喎，即係蘇耳機大家唔知嘅話。即係個下嘅品味都係真係爭啲喎，蘇嗰啲耳機都係，我覺得啲聲都係唔得嘅喎。即係同呢個 Beats 係應該同埋一啲 friend 啦嚇。新電腦嗰台機 OK 嘅，但我唔明點解要買呢個，即係買到3皮嘢，買呢個 Ryzen 就比較奇怪啲咯。即係當然啦，如果你話嗰部機係喺 Terminal 買嘅話咧，咁其實之前 Terminal 都有做過啲廣告嘅咁樣咯。係啦，咁我覺得可能部機半賣半送俾人都未必，即係未必冇可能咁樣嘅。因為之前咧，其實嗰陣時個 Dear Chan 都有部機係嗰個 Terminal 度砌嘅嘛，所謂。咁我唔知部機係咪即係點睇你咁大間公司都應該有啲廣告或者咩啦，或者係可能真係部機送俾條友咁樣咯。咁所以就你話3萬蚊砌嗰部機係咯。聽過3單完之後好後悔，諗咩聽棍啊？M52香港有好咪有好耐啦，之前介紹過噶啦，展星都有得買啊。
出啲睇 A 片專用嘅耳機，吸住唔好好似 iPhone 耳機會出漏聲咪已經得咯。詳細你可以睇翻大嗰啲潮文。咩嗰時隻 Rocket 咧唔夠一年就自己爆咗，個 friend 都係咁。爆係咩意思啊？即係嗰啲個 speaker 裏面啲單元爆係乜嘢？1000X 可以，不過 QC35就會好啲。即係你講啲咩嚟嘅？聽歌咧，耳機嚟講咧 ，LCD4呢死啦！呢啲型號都唔知咩。MDR 1000X。其實 Sony 嗰啲耳機咧，即係入耳式嗰啲係嘛？呢啲唔入耳嘅。啊，唔係喎，呢啲唔係入耳。呢啲佢入耳啲又唔係麻麻地咯。但係如果你話佢呢啲即係耳頭戴式嗰啲耳機咧，就有啲型號都 OK 嘅。但係你話我好耐冇試過啲耳機啦，因為我近年我都冇乜點樣做所謂正職記者。棒又唔係好貴，攞住隻 UECM，UE 都跌咗鑊啦，我覺得係 UE 即係俾攞住嚟收購咗之後，冠名贊助係㗎，啱啊！嗰啲即係佢又隱約約俾你知道係嗰間公司做嗰啲嘢咁樣咯，但係又唔係話好直接賣廣告咁 OK， 有啲人會接受嘅，即係可能你真係諗到啲買部電腦嘅時候咁咪冠下名贊助咁樣咯。Sony 貴 S 號唔錯，係唔係點知唔錯？貴啲型號係 OK 嘅。哇！呢個牌子冇乜點聽過，即係我啲都仲係頂嗰啲咩 B&O 啊，仲係嗰啲波士年代嗰啲嘢，即係呢啲哇！呢啲係嗰啲開放式耳機，跟住要係木框嚟添喎，呢啲真係抵啊！兩皮幾嘢真係抵啊！呢啲耳機真係攞喺屋企聽都覺得奢侈啊！呢啲開放式再加埋佢嗰陣時，我試過唔記得某個 B 字頭唔知咩牌子咧，又係類似啲咁樣嘅木製嘅開放式耳機咧，聽出嚟啲聲係比較特別嘅。即係如果你係玩開音樂嗰啲嘢咧，你可能會覺得即係可能你聽到某類嘅音樂咧，應該係會幾 buy 嗰啲聲。但嗰陣時我試過。嗰陣時我買隻 K70嗰陣時，我試過好多牌子，可能講緊4000零蚊嗰啲耳機咧。其實我係最後我揀 K702咯。即係你話佢，即係你呢類耳機，我覺得嗰啲聲係比較唔啱聽人聲，同埋嗰個平均性都比較係差少少。好似係針對某一類型嘅音樂咧，佢就會係出色啲咁樣咯。當然做 TT9，買 CM 隻 Made in Japan。不如揾 JH Audio， 真係唔明佢砌到咁貴，擺咁多錢去 CPU。唔係，如果係 RAM 片，其實佢多 core 係 OK 嘅，咁但係衰啲講句，你不如呢個3皮，不如買2部電腦啦。認真係，即係我覺得你拆翻一皮嘢出嚟，即係唔好話拆一皮嘢啊，我當拆多6000到，你可能買部專係攞嚟 RAM 片或者攞嚟做直播機，我覺得嗰個需求會好過你直接執3皮嘅車落同一部機度咯。咩 Rover S 定係 G533啊？我未試過 G533，但嚟唔到。入耳式耳機咧，我拎咗落去耳都冇事咁犀利。我用緊隻唔知嗰陣時嗰隻乜鬼780定乜鬼700幾蚊嘅耳機咯，嗰陣Sony用到依家咯。上唔知好似有一年係去日本嘅時候聽到 OK 啲聲，咪買咗咁樣。跟住成日都有買到。B&W 咩嚟㗎？咩 MH334 AMH334 Fit 334圖片，日本仔。咁就好似有啲印象嗰啲嘢。OK 嘅，好似呢隻係古典音樂耳機，主要都係聽日本。咁你求其買20蚊應該 OK， 我覺得。普通人邊度會買講啲平民啲？20K 不如買三單元加耳擴，淨不如買喇叭算啦。如果你買 20K 隻耳機嘅話，真係認真。SLI 同埋啲耳機好難揀啊，因為頭大。冇喎，如果你話真係打機耳機，上次其實都有幾隻，即係你睇翻啲開箱片啦，有幾隻都我覺得拉力都 OK， 即係 Vivo S 係算係一隻幾 OK 嘅耳機嚟嘅。嗱咁啊，
咁啊講啦，有1點鐘啦，咁啊開始接人龍，我哋要直播好似咧最好用 E5 洋垃圾。係嘅，多 core 嘅話，其實你6核已經好夠噶啦，即係同埋最主要係咩咧？你如果有假設有 display 卡做嗰啲 rendering， 應該係最好噶嘛。有 PS4， 我對IM25都試過入洗衣機個單元冇事，不過條線硬咗，咁嗰啲你自己小心啲，條硬咗，可能會龜裂啊條線會。Grandmaster 咩？呢個賣得過見。其實嗰套嘢好耐㗎啦，嗰套咩 The Rivista 嗰套嘢，因為嗰陣時都送過2套出去啊。其實你話佢一般 OK 即係你當普通嘢用 OK 冇問題咯，同埋個質感都算唔差嘅。直播機普通機加1000幾蚊 capture 卡，其實係咯，已經搞掂啦。嗰個講真，即係你8000蚊一部機咯，你淨係 CPU 再加張普通 cheap 雞 display 卡，攞張1050 low profile 整部薄機 ITX 跟張外置，即係可能講 Razer 又好，咩 FMedia 都好，咁就咁懟落去搞掂，一部機直播搞掂晒所有嘢。聽 bass 嗰啲喎，聽 bass 咪冇喎。你如果你諗住係即係你攞嚟聽歌，唔係攞嚟打機啊？如果你攞嚟聽，如果你聽歌打機，你真係唔係？如果你就咁齋聽歌，你睇下 Audio-Technica 嗰啲咯，嗰啲咩 Air 系列嗰啲耳機可能好啲嘅。咩 Skull Candy， 哇 Skull Candy 嗰啲冇啦，哇 Skull Candy 嗰啲耳機都係渣渣地喎，其實嗰啲 gaming headset 咁，即係咯。去淘寶華強買咩海華族加滑鼠，笑而不語 K2set 算係 OK， 100幾蚊算係咁。Vmo 咩 Vmoda 耳機，感謝要 base 就OK， 即係你有啲人提議 Skull Candy 攞嚟打嗰啲，咁係嘅。可能我唔知啊，因為我真係唔係好中意有 base，即係唔係好重 base 嗰啲耳機。即係講嗰啲咯，嗰啲咩 Skull Candy 啊，咩嗰啲蘇啊，咩 Beats 嗰啲咧，我真係屌你擠出嚟嘅，真係笑晒咁樣醫晒出嚟。好啦，咁樣咧，今晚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啊，如果大家咧唔知呢度發生咩事嘅話咧，咁啊又不妨同大家講講啦。咁啊 Relic Gear 咧就係一個咧專門做翻啲電腦硬件開箱啊、遊戲周邊產品介紹嘅一個 channel 嚟嘅。咁有興趣嘅話咧，就不妨咧就做翻 subscribe 下啦。咁然後咧就撳埋個鐘仔，咁樣咧就可以收到啲最快嘅資訊啦。咁啊，同埋咧就本身我哋有 Facebook 嘅，如果有興趣咧都可以like 埋啦，就做埋個搶先看咁樣啦。因為咧如果咧喺 YouTube 嗰邊咧唔過3萬咧，咁我哋今年咧就會收皮噶啦。咁如果仲想有興趣想睇呢啲嘢咧，就不妨就留翻個 subscribe 啦吓。好，咁啊，今晚就嚟到呢度啦。咁禮拜5咧就呢個鳩噏直播室咧就暫時未諗到係講啲乜嘢啊。咁可能係講台灣啦，或者係可能講其他嘢咁樣啦。咁啊，禮拜5就再留意翻啦，即係同樣時間11點半啊。係啦，咁啊好。咁啊，下個禮拜禮拜5見。咁啊，下個禮拜咧就計緊同樣都係有翻我哋嘅其他嘅直播節目啦。好，完。